嘛，唔要雞翼，要咧雞翼好剩。試下個湯，呢啲清熱好啊。咁啊，上次都講過桑葉有咩好㗎啦，就係清熱咯。辜負咗咁多啊！今日考牌咁啊，3個位。考牌啊，今日3個位啊，唉，一個人開唔到嘅。紅紅綠綠咩都有，睇啱邊鋪。不過佢呢啲唔知有根嘅。哇！我哋喺呢度環市路，部車撞成咁喎！點解會調轉頭㗎？哇！點知佢啊？着火啊！邊度着火？底下嗰度啊，係嘛？係喎，係啊，着火啊！着火！哇！咁樣啊，撞到着緊火啦，係嘛？着火啊個底嗰度，飆緊煙啊！係啊！唉，快行！死咯！個人有冇事啊？啊，又有呢一啲，唉，真係，唉，啲交通。超繁忙啊！我哋嚟呢度食燒雞，咁係好原生態嘅。車停喺路邊咁嘅啫。專程過嚟呢度食燒雞，又冒住架停咗人哋嘅停車位嘅風險，俾人鬧嘅風險啊！又睇下值唔值得食啊！香煎黃花魚都唔錯，29蚊。呢兩個我都好中意。咁啊，仲有陳皮骨啊，八爪魚啊，白切雞。哇！老闆娘好繁忙嚇。而家呢個時間食通菜有冇咧？通菜棒30蚊，啊怕鹹啲啊嚇。咁啊，仲有牛肉啦，牛大牛肉。呢個時間食牛大牛肉好嘅。涼瓜牛肉沙包啊！琴日食嗰啲牛肉有陰影。哇！鹹蛋黃大蝦49，菠蘿酸甜骨38，就晒冇多嘢食喎，係嘛？怪唔得咁火爆啦！酸菜炒牛肉，睇上去都唔錯，38蚊，都係以啲家常菜為主。清清地又要個上湯桑葉啦，又得㗎。仲有雞煲、豬頸肉，好多嘢食喎。仲有辣菜、鐵板魷魚，叫南滘碼頭美食啊，好多美食啊！椒鹽河蝦又有，咁有啲冇咗咯喎，黐住咗張紙嘅。鯇魚啊，主要就河鮮為主啊，榨菜蒸牛肉又有，我哋要咗酸菜牛肉啦。因為燒雞咧就要等20分鐘嘅，20分鐘我哋食住飯，食住個酸菜牛肉同埋嗰個湯，嗰個係燒雞食唔使今晚打包可以繼續食嘅啫，我哋。咁然之後呢度食完飯，我哋去花鳥園市場買下金魚啦，買完金魚可能再去西螺買少少餸咁咯嚇，咁啊食完飯再講。今日就嚟啲農家樂啊，其實咧就係一個以前農村嗰啲屋啊，係啊，啲凳咧就擺晒喺後邊嘅，好似一座山咁樣嚟食嘢。我哋嘅雞啊到咗燒雞，反而係燒雞先上喎嚇，好大隻嘅，我以為嗰啲雞仔好細隻嗰啲。哦，係搭單同隔離台嗰啲食家一齊燒嘅嚇。我唔客氣啦。咁樣聞到你食雞髀啊！哇！好熱啊！唔得，等等先。咁啊，既然雞髀熱，就食住其他部位先啦。呢啲部位，哇，都斬得幾大嚿喎佢嚇！哇！咁下邊有啲汁嘅，我見到係下邊有啲汁。好脆嘅，係嘛？嗱，話說咧咁嘅。呢幾日咧喺廣東啊或者廣州周邊咧最熱嘅其中一個新聞咧，就係嗰個莫氏雞煲啊！咁嗰個雞煲咧，就係個老細現湯啊，平時就自娛自樂，招呼親戚朋友識食之人嘅啫。咁啊，俾一個美食博主去探個店之後咧，就火爆咗啦。咁啊，唔知外邊有冇觀眾睇到呢個新聞啊嚇？個老細做到踢晒腳。
咁然之後咧就全家出動啦，去做嗰個燒雞咯。係啊，係好中意呢啲隱世美食業，而且同時咧好多遊客嚟到廣東啊，或者佛山啊、順德咧，都係為咗美食嘅咋。咁啊，至於呢個雞得唔得咧，就試下先啦。嗱，試呢嚿應該係會最鞋呢嚿啦，標緊煙嘅。好嫩，係啊，裏邊係好嫩嘅啲肉，亦都唔係太肥。嗱，咁樣揾到少量嘅脂肪啊！接嚟試下雞肉，係有一種微微嘅煙燻嘅味道。同埋佢唔係攞好多調味料入去醃佢，抹落嘅雞肉企圖去掩蓋一啲雪藏味，係幾乎唔鹹嘅，少量雞種好啊！通常燒雞就會攞啲唔係好靚啲貨嘅，甚至乎可能係一係就肥雞咯，一係就雪藏咯。呢個雞種好好啊！嗱，少量嘅味料，好克制。雞肉呢部分咧，亦都係我之前講過嗰種淡淡地、酸酸地嗰種味道，啲肉味啊。值得等。接落嚟酸菜牛肉都到咗，我反而好期待呢個啊！即係喺未食燒雞之前咧，唔知佢咁好，我反而最期待呢個。試下先，而且大家記得啊，之前食過個腸粉嗰啲牛肉唔掂，試下呢個牛肉。啲骨，啲入邊嗰啲骨係硬嘅。可以。飲酒啊！我哋講翻呢個，不過牛肉都係有醃過嘅，但係就唔係醃到好瘋狂嗰種。係啊，佢唔係話好多汁嗰啲好，因為你多汁嘅目的咧就係令到佢冇咁韌。冇咁死實實，嗰啲都唔算爆汁，唔係話嗰種一搣開就啲汁滴出嚟嗰種。嗱，嗰啲雞咧可能會比較肥，呢個咧就唔算太肥。接落嚟唔知夠，唔好咁多肉㗎啦，多啲皮啦。切隻雞翼啦，不如好啲。你又叫雞翼？唔要雞翼，要咧雞翼好食啊！脆卜卜嘅喎，好易搣開啊，係咪？好嫩啊隻雞，佢唔係嗰啲老雞，但係又唔係話雪藏啊嗰啲咁樣嘅，好熱。老婆先又講緊，我哋屋企嗰邊有間咁啊好啊，冇辦法㗎，因為市區你唔可以用明火燒啊，炭燒啊，連電爐都唔得啊市區。偷摸摸，因為佢電唔夠過啊嘛，咁咪唔得咯。偷摸摸咪得咯。呢度呢啲係食出有煙燻嘅味。食過之中呢個算好啦。同埋佢係燒，同埋佢唔會好鹹。炭燒啊，唔係啊，攞嚟炸嗰啲啊，話佢燒雞。係啊，嗱，仲有老婆講得啱，有啲餐廳咧，佢啲燒雞咧係炸嘅，咁炸咧就會更多油脂，
呢度燒啲油脂就出咗嚟，嗰啲油啊繼續入去，咁咪唔掂啦嚇。仲有個湯添，呢個上湯浸桑葉啊！真係骨都有味，但佢又唔算話好鹹喎，有啲係醃到好鹹，點解可以做到咁？你胸口啊！係，唔配白飯都得啊，可以。繼續食埋啲中翼，呢個中翼好食啊！嗱，有啲炸又或者燒火候控制得唔好咧，中翼咧會裏邊全部碳化晒㗎，即係炸到硬晒嗰種感覺㗎。咁但係你話呢個嫩到好似先頭嗰個雞胸肉咧，又未至於，但係仲食得到，同埋唔係碳化到硬晒嗰種嘅。揀啲酸菜食下先。牛肉炒鹹酸菜，係送飯好。酸菜佢處理得都幾好，冇話好鹹好酸，啲味好重，但係又保留得到，都幾好。唔住繼續食都夠燒雞。不過每一嚿咧，佢都係斬到好大嚿。食雞髀啊？食埋雞髀啊咁就。呢個雞有少少似咩？啱先咬過一啖，嗱大家以前應該食過啊，真係幾好。你判斷佢靚唔靚咧？首先有冇呢一黃釘？第二入邊唔好太肥，第三咬落嗰啲筋有第二啲肉咧有啲肌肉走地嘅。係啊，要有呢粒黃嘅。有啲差嗰啲咧，就入邊全部都係脂肪，嗰肉肥雞。試下個湯，呢啲清熱好啊！咁啊，上次都講過，桑葉有咩好㗎啦？就係清熱咯，係啊，清熱消毒。咁而且咧，桑葉咧仲會有膳食纖維㗎，因為佢有少少棘喉咁嘅感覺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就對腸胃好啦，應該係膳食纖維。已經飽咗啦，食咗一半都冇。份量真係大。呢度啲餐咧份量好大，好似呢個雞咁。我呢度都好少。全部都係大雞種嚟嘅，但係又唔會好老。包括呢個都係，翻去老城區咪就係得嗰少少啦。即係味道其實都可以嘅，但係份量係絕對冇呢度多。呢個廿幾蚊咋？38啦，如果喺有啲萬。起碼啦，38，翻去市區。你係食飽飽啦，就喺呢度，咁啊好農家菜嘅感覺㗎嚇，冇錯，佢就係寫住農家菜，即係叫南滘碼頭美食，可能都冇路牌㗎，因為揸車入嚟嘅話咧，就都幾頭痕嘅大車嘅話。另外對面呢個位置係邊度咧？呢度咧係南海三山森林公園附近，係啦，大概嗰個方向啊，南海嚟嘅。嗰條橋咁啊，一路過去就係南海嚟嘅啦。唔係，點會番禺？南海，全部都係南海，係啊。嗰條橋係邊度？
嗰條橋係到啦，好簡單。嗰個東山大橋，即係我哋平時去南海嗰條橋咯。大廈嗰度。係。呢幾日雨水比較多啊，河面啊雜質都比較多，係咪有人游水咧？應該唔係嚟嘅。行下江邊咧，咁有船過㗎嚇。至於對面嗰度個島，嗰度無人島嚟嘅，你真係諗唔到啊嚇！無人島嚟嘅嗰度係邊度㗎？中間咯，冇名嘅。我啱先查過，係啊。哦。呢度就芳村南滘。可唔可以整啲旅遊啊？咁樣過去無人島，可能難啲咯。搞下啲燒烤啊咁。同埋嗰邊屬唔屬於廣州都未知啊。就如果晚黑嚟咧，就叫阿老闆娘可以開張台喺呢度。即係第一嗰間。就係依間就已經係啦。嗱咁。呢度啊可以坐出去外邊。係啊，我哋。但係而家咁曬唔好啊！我就覺得好似有啲曬。係，寧願坐裏邊好過啦。其實都可以㗎，咁睇。而家都可以。入邊有空調㗎，不過就環境冇咁好。係，呢度釣魚發燒友最愛。哦，嗰個界碑啊！於嗰度啊，浸住咗個市區嗰個界碑。即係佢嚟到呢條界對面就係南海，係。我懷疑係。都唔使懷疑啊！地圖軟件話係嘅。真係南海。嗯，對面就係南海嚟㗎啦。可以發下嘅，整條船過去喎。整條船過去啊，或者有咧。有冇得過去嗰個島？個界碑。仲有個古廟添，武帝古廟，佢係建於清光緒年間，1891年。1891年。話135年。5年啊！不過冇開門嘅，錯啦，就係呢度嘅，關住門㗎嚇，就不能內進嘅。呢度仲有個門樓，地下仲係青磚嚟㗎。呢度近河邊個古樹亦都係非常之多，好多咧都係過百年歷史啊！呢個130幾年，先頭嗰棵咧亦是如此，130幾年，好多歷史啊！承載住呢條村好多古仔嘅。好似呢棵仲勁咁啊！好似呢棵老到啊！榕樹啊嘛。榕樹啊！幾多年嘅棵樹？咁多棵樹之中，呢棵最老，1811年啊！榕樹200幾年前啊！ 200幾年真係算耐喎。呢棵應該係最耐歷史啊！廣州都1811喎。就算沙面嗰邊都冇，都係100幾年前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揸車去花鳥魚蟲市場行下，呢度都真係幾隱世啊！好隱世，好隱世，竟然有咁嘅地方。係嘅，真係諗唔到。仲係古村嚟嘅。古村，就嗰棵樹都200幾年啦。係啊。呢個平時都，如果唔係揸車都未必入到嚟喎。呢啲真係打造得景點嘅其實。好過嗰啲我上次去，我都唔記得邊度啦，嗰啲古村啦。潮州、汕頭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呢啲自然形成啊。係。啲嘢又好食喎。係。雖然環境係差啲，即係我入邊嗰度，但係有空調啊。通常呢啲都係咁嘅，佢唔會話裝修到好精美嘅，精美就冇。佢就係村入邊嘅街坊飯堂。係。就係咁啦。右邊嗰啲全部都係住啲村民，係等於自己屋企門口咁啫嘛。係啊。同埋咧，原先我哋想去前面嗰間嘅，其實原來先頭我哋食嘢嗰間咧，我好耐之前已經收藏咗喺個購物車裏邊，睇下幾時嚟食嘅。間咧就我哋而家喺呢度轉右出翻去。佢晚黑咧嗰啲大排檔咧，啱先嗰啲咧就會咩嘢？哦，原來呢度有停車場咩？哦，唔係呢度出去有村啊。呢度入嚟㗎嘛？係呢度入嚟。3蚊1個鐘。錯啦，至於鏡頭正前方嘅煙廠嚟嘅，我哋喺度出翻去，哇！真係超級隱世。喜民路叫，好隱世真係。廣州捲煙廠。好隱世，我哋就係要咁捐窿捐罅揾嘢食。係啊，廣州其實係真係好好食啊啲燒雞。個燒雞冇得彈。唉，佢因為啲雞種靚啊，雞種靚好緊要呢樣嘢。雞種唔靚咧，就肉肥雞嘅品質麻麻地。就係咁啦。咁
嗱，仲有啊，而家今日大家睇到個天係咁灰蒙蒙啊！原先咧，大家回想翻之前幾集，我哋去食宵夜嗰集咧，咪話會落到雨嘅，我冇落到，唯獨就係琴晚落過一場雨，好大，就冇落過咯，洗有啲塵。但係今朝都個天都仲係咁灰蒙蒙，不過都冇問題嘅，冇落出。啊嗱，係練車嘅條路。呢條路係練車嘅。你諗下呢度啊，隱世到可以做練車嘅。係啊，電雞都冇乜幾部。係啦，見到做練車係最啱。對面就已經係南海嚟嘅。呢度有塊地都係煙廠。煙廠要遠離市區，唔好俾啲煙仔製造嘅時候影響到居民啊嘛。前面有練緊車啦，呢度啊嗱。幾部練車，教練練車場。係啊，佢交警都允許佢咁做㗎，佢指定某啲地方，車少嗰啲地方就得㗎啦。嗱，話咁快翻返嚟呢度公村，我哋後邊咧就係西朗市場。其實好近嘅啫，好近。但係佢嗰條村就好隱蔽。啊！但係因為俾條河隔住咗。河公村梗係多人啦。幾多嘢食嘅其實呢邊。呢邊係好多餐廳。即係有得咁上下。好似啱先嗰啲人哋一碟一碟炒出嚟，都等到好耐。等好耐。個燒雞啊，老闆娘話明等起碼半個鐘。佢聽到我哋一話食燒雞，咩都唔使講，幫我哋落咗燒雞先，咁跟住叫我哋慢慢睇，因為其他嗰啲菜快手㗎嘛。燒雞要時間啊，值得等啊。燒雞要等。今晚仲有一餐。呢度又係啊！你知唔知道點解塞啊嗱？山姆。山姆啊！你喺對面塞到。又嚟咗一個新嘅區域。天加大道。係啊，呢度係做咩？上邊係高鐵啊！哦，即係上邊係高鐵。係啊。呢度上邊係高鐵嚟嘅。收車嘅應該係好多都係收車洗車嘅。我仲有啲飯店啦。因為呢邊河涌比較多啊。係，所以啲路咧佢係會設計得比較感覺上好似好奇怪，但係佢要避開啲河，你冇辦法。沿河嚟㗎。係咪？嚟咩？哇！咁樣都得嘅。咁樣遮住個車牌。有鬼用咩？呢啲咁樣轉翻過去之後行錯一段路啊！哇！係啊。喺個高速落邊。哇！哇！真係第一次行。第一次行呢啲路。上邊係高速啊！先頭應該喺前面嗰條路過啊嘛，我行錯咗個路口位。好，又嚟到花場啦，咁啊，我哋會買啲花嘅，成行都係賣花嘅，及嗰啲周邊㗎啦嚇，即係譬如話盤啊、花泥啊。哇！不過呢度咧要停車其實並不是太容易啊，因為你要睇要停低架車慢慢睇㗎嘛。呢度停喺度得唔得啦？停嗰啲人哋全部都係擺晒嗰啲地鎖㗎嘛，地鎖嚟㗎嘛，點停得㗎？係咪？咁你但係你停正喺人哋鋪頭門口，但係你又唔係喺嗰度買嘢喎，咁又唔得㗎喎，啱唔啱？有地鎖嘅。既然有揸車，我哋就兜入去花場裏邊買。呢啲就唔似上次咁攞隻腳行㗎，呢啲係攞車行㗎。睇下有冇地方停低部車可以睇下啱唔啱買。轉左，然後100米轉左，轉左。佢係全部都係統一嘅啲花，係即係嗰檔做開咩鴨腳木啊，做鴨腳木發財樹啊，發財樹。啊！呢檔全部都做發財樹。係。哇！呢全隻部都係發財樹。呢一隻。但係擺唔到屋企，擺唔擺得落去？擺都係。擺唔到嘅，梗係。呢種啊。梗係擺唔到嘅。有冇垂絲茉莉啊？我點知係咩？行下先啦。有垂絲茉莉，呢度你可以過嚟啊！邊棵靚啊？攞邊棵？又有嗰隻百合，
我哋簡單睇過呢度，主要都係批發為主，買一盤嘅話可能買一盤都有得賣嘅。都有嘅，但係就停車冇咁企理啦，算啦，出翻去。我哋去翻花鳥魚蟲市場買金魚。一味就係玩下花，玩下魚。係啊，好多人嚟攞貨。係啊。咁嗱，你攞咗貨，如果係多嘅，咁你可以我想揾叫垂絲茉莉哥哥咁樣幫你運過去咯。擺喺個廳度，好鬼好睇㗎！嗰啲花上車咯，係啊，唔一定係爛㗎。嗱，好似依啲都好睇㗎，擺喺個廳嗰度啊。我就係見人哋嗱，呢隻鴨腳木，呢啲又有啲楓葉啊咁樣。又有啲竹啊，擺喺個廳度，哇，好鬼清雅嘅。係啊，哇！嚟到呢度完全停唔到車，諗唔到咁惡搞嘅。佢呢度已經係好多停車位㗎啦。賣花、賣魚、賣料嗰啲咁多人嘅咩？而家係啊，咁好做嗰啲生意。嗱，而家就係喺度塞車，竟然喺個停車場度塞車。你諗下，我哋都中意玩啦，唔好話人哋啦。係咯，咁佢點解塞車？前邊有人喺度落車啊，左邊咧就係直接一落去咧。就係花鳥魚蟲市場核心地段，咁所以咧呢度會多車啲，好艱難又行咗一段啦。哇！而家發覺咧啲人春運咁啊，唔係喺高速塞車就喺呢度塞車啦嚇。經過千辛萬苦，我哋終於停到架車，停喺嗰度嗰邊個左轆，我都掂到笪地。哇！考牌咁啊，今日考咗幾次牌。開車技術啊，已經經過今日咧。晉升咗一個台階啊！真係，要買翻多啲靚嘢走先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辜負咗咁多啊！今日考牌啊嘛，3個位。考牌啊！今日3個位啊！唉，一個人開唔到嘅。幾好啊！買個大佛擺個車度，證明自己已經係進咗一步咯。咁耐冇嚟過，同大家科普下呢度係咩度咧？呢個花鳥魚蟲市場。咁之前有觀眾就講笑話，係點解冇蟲咧？其實係有㗎。佢養雀仔嗰啲係蟲嘅，只不過畫面過於震撼，冇錄影俾大家睇嘅。我有100條白竹啊，200條有冇見過？喺一個盒度，捐嚟捐去。嗰啲買嚟做咩嘅咧？餵嗰啲雀鳥用嘅。嗰個畫面我唔夠膽錄影俾大家睇。除咗花鳥魚蟲，仲有茶葉。咁啊，仲有寵物，呢度都係會有寵物，就貓仔狗仔為主嘅。以前啊，花鳥魚蟲市場咧就喺花地灣地鐵站嗰度出嚟嘅。咁啊，嗰度已經變咗一個房地產項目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搬咗過嚟呢度。咁啊，如果你要買茶葉咧喺芳村啊，你亦都可以過嚟呢度啊。仲有石賣，呢度都有㗎。石紅木咁啊，都係有嘅。唔買睇下都好啊，睇下啲造型，嗱，幾好似呢一棵咁真嘅。往前行就賣狗狗咯喎。我哋以前嚟呢度咧，好難揾賣狗狗個地方㗎，揾咗好耐㗎。嗱，而家停咗喺呢度咧，好處就係咁快就揾到賣狗狗嘅，就係前邊。或者紅木家具呢度都有，幾大嗰張台。呢啲唔可以影人哋。除咗紅木，仲有好多呢啲公仔，呢啲係啲木雕嚟。同埋仲有算盤咯，又或者檀香、彈弓都有，梳木梳，或者一嚿一嚿嘅石咧，有少少似早幾日我哋去到睇到嗰個石山嗰度，呢個一橫行一橫。最中意咧就係睇呢個，睇啲貓咪啦，呢度有好多貓咪嘅，長毛嘅。瞓緊覺添啊，仲喺度發緊夢啊！肯定呢個係暹羅貓嚟嘅，最熱情就呢隻啦喎嚇，柯基啊！呢隻啱啱瞓醒，好多貓仔啊，係喎，呢度全部都係貓仔，布偶貓650蚊啊，狗狗啊！全部都係狗狗嚟嘅，喺度瞓緊覺，
4隻係咪？呢隻瞓埋落去個貓兜度添。呢個最得意嘅柯基，佢聽到人講佢，嗰隻眼冇咁古惑嘅喎，呢隻有啲好古惑嘅嗰隻眼。個花紋好靚喎，搞醒咗人哋啦。呢個花紋咁樣嘅嚇，短毛貓啊，好似係美式短毛貓啊。睇下嗰隻睇下，哦，仲有隻狗狗添，想走出嚟呢只。貓條賣添，散裝嘅，呢個係10蚊30個。佢仲有一隻好大體型嘅緬因貓，養到好似狗狗咁喎，好大隻嘅。呢隻好似好純種緬因貓都係呢個模式多嘅。你睇佢嘅眼神，嗰眼神啊，梗係唔開心啦。係啊，不要摸佢㗎。佢想去周圍玩啊度。話説咧，貓咪啊同狗狗咧，咁啊寵物啊，仲多過人仔啊，咁啊接落嚟咧，寵物經濟亦都係可以大有發展嘅。記得上一集我哋咪去過嗰個商場，可以俾寵物入去，以前係唔俾㗎，邊有商場話俾寵物入去得㗎？咬到其他客人唔得㗎嘛，依家就唔同咯，越係貴價嗰啲商場越俾啊，俾寵物入去咁啊，當然係要乖啦嚇。哦，隻貓公嚟嘅呢個，走入去啦，周圍去聞下人哋嘅腳啦。檔門口都有隻貓喺度看下門口嘅，呢度又係。好靚呢隻，白色嘅，都幾熱情啊！佢隻眼好細，同埋呢度有一隻鬼鬼祟祟嘅貓，好似個賊仔咁，唔知喺度揾啲咩。佢要屙臭臭，都係長毛貓多，呢度就有一隻。好似玩到傻咗咁樣。哇！咁樣真係會想買。走啦真係，走啦。佢老婆話想買喎。嗰啲嘢有毛啊，冇毛仲醜樣啊！我見過。因為老婆咧係好懂得養貓嘅，但係咧冇時間咧。唔識養貓嘅。我細個養個貓，唔同我哋嗰時。細個嗰時可以飲佢自己走出去玩嘅，依家就唔同。因為呢啲品種貓唔同咁樣啊，以前嗰啲家貓。嗰啲家貓。我都幾啲貓都可以喎。幾醒目啊嚇！都幾醒目嘅喎。唔係話發吽竇嗰啲嚟喎。哎呀，好醜樣啊！呢兩隻都好睇啊！上邊嗰隻準備走出嚟啦，偷走出嚟啦！嗰隻貓準備上邊啦，貓係咁跳落嚟，咁犀利識開門，超多茶杯茶壺，中意買杯買壺嗰啲啊，呢度啊多選擇啊，沖茶好多。之後買咗個底座，就係放花盆嗰種嘅200蚊。等陣先俾大家睇啊！我哋而家去行下買金魚嗰邊。一嚟到有斬幕啦，但係只可惜就買唔到花咧，因為之後嗰度停唔到車。咁翻去滘口花買啦嚇，嶺南花卉市場買啦，又平雞翅目係嘛？40蚊。底下啲10蚊。肇慶好多。喺阿爺阿嫲，即係我老豆老母嗰間屋嗰度，好多呢啲，大好多魚咯，買金魚又係一種學問嚟嘅。阿老闆娘等啲咩落去咧？等啲魚仔落去餵金魚啊！
呢度睇下魚缸都覺得舒服啦。呢度係淨係養咗幾隻蝦咁嘅啫喎。大家睇到嘅幾多隻蝦？睇唔睇到個蝦？佢冇水草喎。不過呢度仲係棘住咗一個魚啊，同埋嗰個係清道夫嚟嘅，哇超靚！呢個擺喺辦公室好喎。呢個咁好似一個熱帶雨林啊。呢啲係咩植物？唔識喎，水草咯，統稱。仲有螺啊！佢太大棵，如果你話可以有啲細棵啲咁樣。嗯。半裸露喺出邊咯，係咪掉晒啦嗰啲木？掉晒。呢度熱帶雨林嘅又係咁犀利嘅。佢入邊又有養魚喎。係啊，有魚有石有草有燈有羊，咩都齊晒。又有螺，嗰啲螺咧好容易繁殖嘅。有一陣係成個缸塞滿嗰個換水嘅，呢啲好需時間打理嘅。哇！即咪買呢啲咯，爭好遠啊！呢啲係咩魚嚟？鯽魚啊？呢個似唔似鯽魚？可以互動嘅喎。哦，佢睇到你隻手喎。咁多嘢賣咧，其實絕對可以行一日㗎。行下呢邊先啊！我哋會賣孔雀魚咯，啊每一次都係賣孔雀魚㗎啦。有生氣同埋冇咁容易養死嘅，一日要去撈唔得㗎嘛。而且亦都唔貴，同埋佢選擇嘅顏色亦都好多。後邊嗰條馬路。海琪10蚊6條。水草啊，差唔多同嗰邊賣邊樣10蚊3杯啊，底下嗰隻。最下種咧10蚊3杯，都幾靚。要開燈嗰隻就襟氧。嗯，有啲會有氧氣升出嚟，呢個冇。紅紅綠綠咩都有，睇啱邊棵。不過佢呢啲唔知有根味咧。有㗎啦，佢整到咁就，但係你要開燈先至會有氣泡嘅。唔到咧，真係咁多人今日，啲小朋友啊嘅爸爸媽媽帶佢過嚟，啊睇金魚買花咩都有嘅，學下都好啊。魚嘅種類都幾多，同埋今次嚟到見到旺咗好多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新聞？大概疫情嗰陣咧，疫情之後咧，封城之後啊，呢度火燭過㗎。包括先頭嗰個老闆娘咧，我哋買嗰個盆栽嗰度嗰個老闆娘咧，佢都話火燭㗎。仲有好多有晒造型㗎喎嗱，嗰啲邊呢啲就冇造型嘅，但係都可以沉到個底。因為我哋嗰個魚缸嘅底係冇沙石嘅。喂，嗰啲公仔掉晒嚟啊！嚟到戶外部，哇！變咗食街喎。雖然啲嘢食就唔係話好啱嗰種。係啊，嗰時火燭嗰時有一排冇嚇，之後都搞翻好啦。村咧呢度啊係有幾樣產業咧，即係喺內地中國內地唔係第一都第二嘅。其中一個就呢種賣水族㗎啦，即係賣金魚啊。第二個咧花卉啦、茶葉啦。其實我先頭講幾樣嘢咧，呢度都揾得到嘅。呢度係一個比較集中一個縮影嚟嘅。如果講到水族，即係賣金魚啦嚇，呢度應該都算係華南地區最大嘅。其實華北邊係有人養金魚嚟嘅。包括東南亞啲。東南亞都係呢度。有啲係亞洲咁樣。哦，咁我哋喺呢度入去係嘛？都係。係咯。以往我哋都係呢度入去買嘅，就買啲水草，10蚊一盤，10蚊3棵，乜都有啦。呢檔就買得最多㗎啦，我哋就。呢啲係幾錢啊？5蚊人水草嚟嘅。蝦賣添。其實蝦係食嗰啲水草食得好快嘅，佢係可以令到你嗰個缸唔好咁多水草嘅。如果養得到嘅話，但係養唔到咧，就聽朝就撈走㗎啦，係快到聽朝就撈。賣賣蝦？唔好賣咁多。唔好賣蝦啦，係啊。聞到
運唔運到㗎？點會運唔到？翻到屋企都運唔到。唔係啊，即係運唔運到樣啊，同嗰啲打唔打交啊？哦，咁我唔知啦。打㗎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因為佢追住啲光啊嘛。呢個又有紅紅地又好啊。幾錢咧？呢啲可能都係10蚊。都係10蚊嘅。佢養咗好耐咁樣咪，養咗咁大都得就得㗎啦嚇。呢個好睇。中間嗰個。呢呢啲幾錢個㗎？有高有低啊嘛。呢啲入邊。紅色後邊係啦。嗰隻25蚊。25蚊。25㗎。哦，有根嘅，係啊。咁啊呢啲啊，紅色呢個咧？呢隻哦，呢隻30蚊，呢隻咁貴嘅咩？嗰隻係新加坡紅公平。哦，新加坡，我哋就決定買呢個魚，要嗰啲就係生 BB 嗰啲啊。10蚊有6條，即係3對，一對一公一乸咯，自己撈嘅，全部都紅色。睇啱邊條？再撈2條配對一下，老是撈不起來。好醒嘅喎，一撈就走嘅咯撈2隻大一點。喎，要撈個公撈個乸咁嘅喎，係嘛？那老公感覺都是假。我都幾難。最但係個身越紅越好啊嚇！呢條咯。係。嗰條撈唔到佢。所以呢條都可以。哇！有手喎！哇！真係好誇張。而家已經滿載而歸，又買咗金魚，又買咗水草，而家仲揸一個水草，先頭睇啱嗰個去買埋佢。即係嗰個30蚊。係啊，先頭嗰個30蚊啊，呢邊係10蚊，冇嗰咁靚嘅。啊，但係唔使買咁貴嘅，都係買呢個10蚊咋。有根啊！老闆話咧，養好先至喺基地養好先送嚟嘅。咁同埋咧喺屋企換水咧最好咧，因為我哋魚缸細啊，換一半，一個星期換一半。係啦。勤啲換水，嗱一換就換一半，咁啊得㗎啦。呢度咧有咩唔識啊，向阿老闆請教咯，即係簡單嗰啲咧自己處理得到就得㗎啦。咁啊問下老闆，啊嗰啲魚會唔會食呢啲水草？佢話基本上都唔食嘅，食都唔會食好多嘅啫。咁又或者啲水點換啊？咁便利店好，我哋都買咗水飲，佢又唔係買到好貴，好旺啊！誇張，成個熱帶雨林咁。哇！啲審美先啦，平時我去睇啲大山大嶺先感唔到嘅。真係啊！呢啲嘢真係要提高自己啲審美嘅，就變成一個週末，好去處，既有餐廳，又有得買嘅，咁啊一家幾口嗰啲都滿足得到晒啊！使費又唔係貴。精神糧食啊！係精神糧食，真係精神糧食。冇錯冇錯。同埋廁所。唔去嘅。睇下金魚個人都心情好啊！呢啲喺邊度搞翻嚟嘅呢啲石？咁樣嘅唔係人工做嘅嘞噃。哇！金雕。哦，仲有金雕。係，我哋翻到嚟屋企啦，先清潔下個魚缸，因為琴日餵過魚啊，咁啊要清除咗啲肥料出嚟啊！啲肥料又可以攞翻去淋花嘅喎。個花架幾好睇。嗰邊就係個花架啦，幾好啊！係要啲矮嗰啲先好睇嘅。好襟啊！呢棵蘭花真係3個月都有啦。反為呢一棵咧就唔係好襟，啲花期就冇呢種蘭花咁。嗱，接落嚟咧訂魚啊，其實咧就有個要好科學嘅辦法咧，就係先將嗰啲魚咁樣浸住喺度，等佢適應下啲溫度嘅。不過咧，孔雀魚其實就冇乜所謂。如果係好名貴嗰啲魚咧，就要咁做。咁但係咧呢啲水咧就必須要用翻原先嗰啲嘅。孔雀魚冇所謂啦。
紅色嘅魚好睇啊！係嗱，咁啊換咗落個魚缸，接落去呢個咁啊先擺落去個魚缸下邊先再做造型啦嚇。咁佢係會沉底嘅。仲有呢一個，通常咧就高嗰啲係後邊，矮嗰啲係前邊嘅。另外亦都唔使太多。通常呢個擺喺後邊咧。呢個魚缸咁朦嘅啦，而家。係啊，嗰啲玻璃唔靚啊嘛，人哋點解會咁清咧？因為就係嗰啲玻璃好靚嘅，好貴嘅。要研究下先，之前都好清嘅我哋。你又可以抹下佢咯。我仲可以，因為其實一放咗水草就會乾淨啲嘅。你好似抹一條魚。因為有啲循環水喐住咁咪得㗎，係冇乜特殊嘅啫。呢棵蘭花幾金？